好啦，生完之後咧就開始老噶咯喎，係咪啊？慢慢啊！我最記得當年咧呢一個嘅喺香港大學一班舊同學翻去alumni去聚會，咁啊其中有一個咧，大家喺度傾偈，佢話：喂，而家假如你而家翻去嚇僆仔嘅時候，你想做乜嘢啊？咁你諗下，當時我哋入到香港大學，個個都讀書讀到懵咗㗎啦，係咪先？咁咧嗰個同學佢話：唉，我最後悔嗰陣時係玩得唔夠。咁又係喎，過去咗啦嘛，你冇機會。而家俾咗翻嗰啲嘢俾你玩，你都冇興趣啦，係咪啊？所以你又睇到，當每一個階段一過咗嘅時候，就會唔同噶啦。咁咧呢個老係咩啊？亦都係自然嘅規律。何懼之有咧？亦都有人話：喂，60歲都仲係青年喎，70歲人生先開始喎咁。好啦，但係劉向有一樣好緊要，佢話：少而好學，如日出之陽啊！後生嘅時候，我哋好勤力去學，好似日出之陽；壯而好學，如日中之光，已經去到一個中午以上啦。而老而好學咧，就係點啊？天色開始慢慢暗啦。但係開始慢慢暗嘅時候，我哋同樣，如果本身我哋唔夠智慧、唔夠學養、唔夠啦，係咪見到好多嘢都唔明啊？係咪啊？咁所以咧，老年向學最重要係咩？我哋要做嘅係秉燭之明，繼續探索呢個世界好多嘢我哋唔明噶，我要搞通佢。呢個係咩？就係悟道嘅過程啦。所以點解我成日講人生嘅經歷同埋嗰個目標最重要嘅就係兩個字：悟道。而我哋道家講嚟講去就係呢樣嘢啦。好啦，當你老嘅時候，大家要注意啦。我哋會面對好多唔同嘅景象。第一個係咩啊？陪伴身邊嘅人越嚟越少噶啦。點解我當時幾個月前係思索緊息影咧？因為嗰段時間收到好多個朋友嘅 WhatsApp 過嚟，然後翻去就係話 RIP。咁你又睇到，喂，唔知幾時輪到自己嘅喎。有啲係咩啊？啱啱知道2-3個月就走啦。我仲有一個同學，一個係師弟嚟嘅，都細我好幾年嘅，幾個月前走咗。佢好灑脫，佢喺南朗醫院。喂，我就走啦，我而家開個 party，say goodbye， 真係啊！跟住2個禮拜之後就走啦。嗱，面對死亡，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一種嘅態度，但係呢個現實，我哋冇法子能夠逃避。除咗呢個之外，對社會嘅關注度會越嚟越少，因為點解啊？發覺人生所有嘅事不外乎咩啊？追名逐利，係咪啊？頭先我講啦，16個字已經統籌咗啦，係咪？就係咧，功名利祿，係咪啊？陰謀詭計、恩怨情仇，係呢幾樣嘢啫嘛。搞嚟搞都搞呢咁嘅嘢啦，走唔甩呢啲咁嘅嘢。咁你諗下，仲有咩意思？再同佢慢慢，同埋仲有一盞係咩咧？你想救佢都救唔到啊，係咪啊？所以咁嘅情況到呢年紀大啦，你已經身體個健康慢慢走下坡啦。面對呢啲咁無奈嘅一種世情，所以點解個情況就係對社會嘅關注度越嚟越少？你幫唔到，好似等於而家喺美國咁，你面對阿 Donald Trump 咁點啫？係咪啊？所以佢哋而家嗰個內亂，我哋好早已經講噶啦，必然出現噶。關鍵去到程度係去到邊度？係咪甚至會唔會真係影響成個嗰個國家嗰個命運咧？嗱，嗰個咧就係發展落嘅情況啦。但係佢嘅內亂裏嘅不滿係必然嘅。仲有前行路上險情不斷啊！相信頭先我都講啦，到呢一個嘅60歲嘅時候就會乜嘢啊？就係耳順啦。70歲嘅時候講乜嘢？就開始話見親面就話：喂，有邊個好醫生啊？邊度唔妥喎？係咪啊？咁所以你面對就呢啲咁嘅問題啦。好啦，仲有你個將咧，慢慢就點啊？要去與疾病共處，唔好話哎呀，我唔得。當你如果到呢啲咁嘅年紀嘅時候，你仍然身體樣樣都好平衡噶，我話俾你真係要恭喜你。
咁呢個咧亦都唔係咧就咁跌落嚟嘅，係要靠你自己嘅努力。呢個努力係咩啊？係要由後生嘅時候就要開始注意。所以如果大家能夠可以咧吸收呢啲咁樣嘅自然嘅現象嘅時候，所以點解啲人成日話啦，大家而家你哋可能真喺在座之中咧，唔少人將來會120歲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話俾大家聽，要注意呢個面對呢個情形。好啦，仲有我哋可以準備要到床上生活都係越嚟越唔妥噶啦嘛，甚至去到護老院啦，係咪呢啲咁嘅情況之下啦？咁呢啲咧就需要面對啦，老啦。仲有一樣好緊要嘅，因為大家會睇到而家就係銀髮經濟，係咪先？成日講咩叫銀髮經濟啊？你班老嘢好有錢嘅，唔作你作邊個？啱唔啱啊？所以話俾大家聽，即係嗰啲係我哋一生裏面積蓄嘅落嚟嘅，我哋都慢慢亦都冇乜時間，冇乜精力再去搏命去揾錢啦。呢啲係你嘅血汗錢嚟嘅。小心你嘅騙子，呢啲騙子可能係咩啊？係你啲朋友、你啲親戚，甚至呢啲咁嘅保健品啊、郵件啊呢啲，甚至係咩啊？保險單啊、打電話啊、發信息啊，乜嘢都會嘅。佢就為咗想賺你啲錢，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要小心啦，唔好一時嘅善心就會將自己咧陷入一啲問題啦。60歲之後更加要看透人生。珍惜人生，盡享每一天，唔好有拗撬啦。大家要和諧相處啦，看淡日子，要理解生命嘅本質，泰然處之。見到所有啲嘢唔好太緊張啦。所以老年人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咩咧？慢慢漸漸老，識得能夠享受呢一個時光、人生同埋你嘅朋友親戚所見到嘅係你中意見嘅人。唔好做一啲你覺得唔開心嘅嘢，呢個亦都係原因。點解3個月前我諗住要退休咯？唔想再見，唔想再講咁多關於特朗普啊！好啦，關鍵就係病啦。每個人都面對呢啲問題噶啦。個病係乜嘢嚟嘅咧？就係預防勝於治療啦。咁呢個咧，相信我唔使咧好詳細講，其實大家都會有個深深知道係咩嚟嘅。但係好多時出現一個問題就係，我哋所謂對病咧，經常會有一啲偏見嘅。我見到一個嘅醫生朋友係我啲師弟嚟嘅，大學師弟，咁我覺得啲名醫嚟嘅，佢一啲都唔信咧西醫界以外嘅嘢，中醫揾老襯嘅，嗰啲嘢係亂晒龍嘅。冇證據證明嘅，咁我同佢講，西醫係點嚟㗎？西醫係由於喺呢一個嘅17、18、19世紀嘅時候，我哋用科學嘅方法去研究呢個宇宙，每一樣嘢都要攞出嚟證實到嘅，我先相信。呢個就係科學嘅精神。同埋證實咗之後咧，能夠可以咧不斷重複，都係咁嘅現象嘅，我就信啦。呢啲叫做通過實驗實證。我成日講呢個所謂科學嘅方法，係人類探索呢個宇宙嘅一個其中一種方法嚟嘅啫。我打個比方就話喺個大海裏面有好多魚，好多生物。我哋呢個嘅想喺呢個裏面撈晒嗰啲嘢出嚟，咁點咧？我仲有一個方法叫做科學方法，就好似一個網咁，撈，撈到裏邊嘅有啊，捉到啲魚啦，我證實佢係喺度，我證實噶啦。出邊嗰啲咧，我唔理。即係話咧，科學方法一樣有佢本身嘅局限。如果你淨係迷信科學方法嘅話，你就會有問題啦。因為點解啊？你就好似頭先咁樣。就係局限於你睇到嘅嘢，睇唔到嘅嘢你唔相信呢一個問題，即係話咧，你缺乏咗敬天敬地敬人嘅一種精神。所以科學方法唔係好，唔係唔好，而係非常，因為我都係讀理科出身嘅，我明白。所以如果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咧今日介紹，可能大家都會即係聽緊我中醫、西醫同埋道醫嘅分別。
呢個係三大不同嘅醫學體系，各有不同嘅理論基礎。有啲人話：我好多西醫朋友咧，我實唔掂，實掂㗎啦。有咩事揾佢搞掂。我話俾你聽啦，好多西醫係咩？能醫不自醫，第一。第二，好多西醫係咩咧？揾錢至上嘅。嗱，咁你又睇到，咁啊中醫一樣啊，唔係。總之呢啲嘅話咧，個道德修養係好重要嘅。好啦，咁我哋睇睇呢幾個，大家會唔會熟悉咧？會唔會迷信一樣嘢咧？或者你話我淨係信中醫唔信西醫嘅，又有問題。好啦，呢個唔同嘅，西醫咧係現代嘅醫學，佢係基於解剖學、生理學啊、生物化學呢啲係咩啊？呢啲就係 science， 用呢個科學嘅方法去研究出嚟嘅。佢哋要實證科學還原呢個就係呢啲，佢將你個人當咗個機械，呢個唔掂啦，換個零件搞掂啦咁，呢個就係西醫啦。中醫咧，傳統嘅中醫咧就有啲唔同啦。我哋係講陰陽五行嘅氣血津液經絡臟腑，所以唔知有冇聽過我以前講關於《黃帝內經》咧，就係講呢啲嘅經脈，嗰啲經脈係睇唔到噶。你諗下經脈係咩？係最近代啊，佢哋先至能夠可以西方先至承認有經脈嘅存在啊。嗱，呢啲係咪咗？就係科學方法嘅局限咯。好啦，所以咧，而佢呢個咧係一個嘅整體觀。辨證論證，望聞切問就係呢個診嘅方法，就係四診嘅方法，係嘛？然後跟住咧，呢個就係咧講嚟講去就係陰陽平衡失調，就講呢樣，就係講我哋頭先講陰陽五行嘅理論推到落去中醫呢度啦。咁嗰個治理嘅方法當然有好多唔同啦，有自然嘅療法啦，有呢一個用藥啊之類啦。好啦，其實道醫我個人啦，好多人都冇乜接觸到嘅，我個人覺得道醫係非常之重要。咁我幾度有幸咧，我喺呢個中山咧，亦都遇到一個道醫，所以而家咧我經常咧就去做調理啊，做呢樣嘢。咁啊，道醫係咩嚟嘅咧？咁我先講我嗰個經驗先啦。我有一個朋友，佢係律師嚟嘅，佢係點咧？就係周身唔妥嘅，就咧年前咧佢仲咧搭咗4條橋添，夠嚴重啦啩？咁啊，跟住我話：喂，你唔掂啊！你真係啊，不如我帶你去睇睇佢啦。咁嗰個道醫一見到佢，未把脈㗎。記住，中醫咧叻嘅中醫咧，一睇你大概就知道㗎。咁啊，又講另一個古仔先。大家有冇聽過叫一個叫做扁鵲啊？咁咧扁鵲咧，佢咧就去到咧一個你講啲面對啲皇后啦，係嘛？即係高貴嘅人咧，有錢啊呢個。一見到佢話：皇有疾。喂，你有病喎？嗰個王話：我而家冇事啦，咩有病咧？想揾錢㗎你。哇！又過幾日咧，佢又見到佢話：喂，你啲病深咗啦喎！咁嗰個王話：喂，冇事啊，佢亂咁吹牛嗰種。再過多一段時間咧，呢個扁鵲一見到佢就走啦。佢哋話做咩啊？你驚咗佢啊？驚咗佢捉咗佢斬頭啊？佢話唔係啊，佢都就快死㗎啦，因為已經病入膏肓。真正嘅中醫話俾你聽咧，係完全咧係從面上你嗰個形態已經知道你咩病㗎啦。因為點解啊？有諸內而形諸外，啱唔啱啊？Simon 喺邊度啊？係咪啊？冇錯啊！佢一見到我就話：你咁，啱唔啱啊？好嘢，呢個師傅嚟㗎。好啦，咁所以咧，呢個道醫咧，佢見到我朋友咧，你話咩啊？喂，你周身病痛啊，原因係咩啊？係入錯行。喂，有冇搞錯？你睇醫生話我入錯行？佢因為你個人啊本身係好感性嘅，但你入咗行咧，做咗律師，係咪要絕對理性啊？即係你一入行嘅時候，你已經內心已經不斷喺度交戰，而交戰咗幾十年，所以令到你個人咧裏邊咧慢慢咧就形成好多疾病。咁佢話：咁我話點算？喂，咁啊，你啊，唯一係得救嘅退休啦。佢話嗱。跟住咧就把脈啦，跟住就開藥，跟住嗰類嘢。咁呢個咧就係道醫嘅角度。咁又話：哇，好神秘喎，係咪啊？唔係，因為點解咧？如果你知道中國文化傳統，你係明白醫係乜嘢啊？醫就話要將你嘅人病，點會病啊？就會失晒平衡啊嘛，裏邊有問題，身心有問題啊嘛。所以醫就要將你調理翻去，先至原來嗰個好嘅狀態。呢啲咪醫咯。
嗱，呢個中毒啊，咩菌啊嗰啲唔算，而多數病都係自己內在自己出現嘅。所以癌症你唔使驚嘅，癌症嘅問題咩？係你自己本身個身體裏邊或者你嘅環境、你嘅心理有變化，令到個身體出現問題啫嘛。所以癌症唔係人哋去惹你嘅，係你自己惹翻嚟嘅啫。所以你改自己嘅心態，改你嘅環境，改你嘅生活態度，你嘅癌症就可以冇嘅。即係翻亂啦。好啦，咁所以咧呢個情況咧就話俾大家聽，道醫係咩嚟㗎？就係融合中醫理論，佢都係中醫嚟㗎。但係記住一樣嘢，中國文化因為咁嘅原因咧，我哋研究係宇宙萬物，我哋嘅身體係受所有嘅環境同埋自己自身裏邊嘅影響嘅。所以醫卜星相係一門科嚟嘅，唔好分開佢。咩叫醫卜星相啫？就係一個人啫嘛。所以我成日講，你嚟學中國文化、學中國智慧嘅時候，我話俾你聽，我哋唔分科嘅。中華智慧係咩嚟嘅咧？係一樣嘢，兩個字啊，就係做人。而家唔係啊嘛。如果淨係得一科做人嘅，咁咪冇咁多 professor 咯。係嘛？分開先得噶嘛。你係 A， 你係 B 講，即係講。所以你睇到而家點解會突然間出咁多唔同嘅科目啦？係咪？咁呢個就係因為想開多個 department，我又撈咯。但係中華文化唔係嘛？整體做人，識唔識做人，做唔做好人，做唔做到健康嘅人，都係呢樣嘢。所以好啦，道醫係咩嚟咧？融合呢個中醫理論同埋道家修練啊。所以咩叫道家修練啊？就將我哋嘅精氣神嘅身體能夠可以練到一個階段，能夠可以咧到一個真係化境啊嘛。所以好似呢個佛家所講，點解咩叫佛咧？佛就係覺者啫嘛，就係能夠可以悟到呢個天地萬物嗰個嘅真真正正嗰種嘅呢個嘅境界啊嘛。而我哋道家一樣㗎。其實大家都殊途同歸嘅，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講儒釋道三家咧，缺一不可。其實大家都殊途同歸，走翻同一條路。咁所以咧睇到一樣嘢，好啦，仲有強調天人合一、性命相修。所以我哋嘅心同我哋嘅身係一樣嘢嚟嘅，唔可以分開嘅。道家思想咧，好似呢啲係咪結合，注重養生、符咒啊、丹藥，甚至係咩？道醫咧好多時候會牽涉到，甚至係靈界添。咁呢個又牽涉到咩啊？你信唔信有靈界嘅存在啦？我個人咧係相信嘅，我相信都有啲人有啲咩？咁呢即係話等於我哋望唔到嘅魚出邊，你唔好話佢冇喎。所以對於呢個西醫咧，我成日都有一個問號嘅，就話嗰啲咧就咁嘅精神科醫生咧，喂，醫唔醫到㗎？係咪？好多嘢可能係靈界嘅，可能係心理嘅，係咪啊？你唔係俾啲藥佢食就掂㗎啦嘛，最多係叫你冇喐咁解啫嘛。所以你睇到一樣嘢，大家個方法唔同，咁於是啊嘛，當你有一個問題嘅時候，你點樣能夠可以咧真真正正選擇到你嘅適合嘅咧，就好關鍵啦。診斷嘅方法係咩啊？西醫就要用呢啲咁嘅科學方法啦，中醫咧就把脈啦，道醫咧就係甚至係用埋呢個占卜、祝由呢一類啦。咁所以咧，道醫係帶有呢個神秘嘅色彩，而道醫通常嚟講都係咩？自己係修道嘅。如果你冇呢個修道，冇呢個修為嘅話咧，你達唔到呢一個咁嘅階段嘅。好啦，治療嘅手段亦都唔同啦。咁所以你睇到呢幾個嘅唔同嘅醫學咧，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就唔好淨係覺得我淨係靠呢幾個醫生㗎咋。即係話俾你聽，呢個世界所有嘅病理論上都可以醫到嘅。關鍵就係你係咪遇到最好嘅醫生，啱啱係適合你，我就叫做醫緣，就咁嘅原因啦。當然，除咗醫生嘅幫助之外，你要自己都有能力配合先得㗎。好啦，疾病係乜嘢啊？所以西醫就係生理病理嘅異常啦。所以咧，你讀完呢啲咁嘅醫生咧，尤其係讀完呢個嘅精神科，你就覺得人人都係就發即係精神病㗎，真㗎嚇。所以話咩咧？呢個問題。咁我哋話咧，中醫係咩啊？整體失衡嘅表現。道醫咧就係身心同天道不和，咁咧就牽涉到整體啦。好啦，咁啊總結咧，一個係科學性嘅，一個治療咧就咁啦。由跟住適用範圍咧，大家可以睇睇參考呢啲唔同嘅情況啦。好，融合咗呢個咧就係呢個中醫結合啦，道醫嘅養生啦，仲有爭議點係咩啊？話俾大家聽，就係話咧，西醫就批評中醫缺乏症啦，道醫就常被視為玄學啦。但係三者其實係不可代替嘅，每一樣都有佢嘅好處嘅。好啦。到呢度咧，
就係上半場啦。大家休息5分鐘10分鐘好唔好啊？咁咧下半場咧就講死亡啦。